Forest 呢條片會同大家做一個波鞋嘅開箱嘅。而呢對鞋呢，就係 Acronym 同埋 Nike 出嘅 Lunar Force One 啦。呢對鞋我係喺 StockX 上面買嘅。StockX 就係一個波鞋同埋服裝以及係袋同手錶嘅一個交易嘅平台咯。咁佢原本就應該係淨係做波鞋，跟住之後慢慢就加咗一啲街頭嘅服飾啊，以及名牌手袋同埋錶落去嘅。咁佢哋作為一個交易嘅平台啦，咁賣家就會將啲貨品寄到去佢哋嗰度。然後佢哋就會做一個驗貨，就睇下係堅定流啦。然之後就會再將佢寄俾買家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馬上開箱。咁打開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 StockX 嘅單據啦，以及係佢嘅一個宣傳嘅單張，以及佢嘅貼紙喺度嘅。咁當然呢盒鞋佢係另外有一個盒裝住咁樣寄過嚟啦，就唔係直接用個鞋盒嘅。咁但係佢就唔係將啲嘢擺喺嗰個盒入面，而係直接塞咗入鞋盒入面嘅。咁啱先講到 StockX 係會做一個驗貨啦，就睇下係堅定流咁樣啦。咁佢就驗咗之後就會喺個貨品上面附屬翻一個咁樣嘅 tag， 就話 verified authentic， 即係已經驗過係堅嘢咁樣啦。咁頭先有提到呢對鞋係 Nike 同埋 Acronym 合作推出㗎啦。咁 Acronym 其實就係一個德國嘅一個機能性品牌，佢嘅其中一位創辦人係 Aronson Hill 啦，就係一個加拿大籍嘅華裔設計師。咁講翻對鞋啦，咁呢個款其實就已經唔係第一次推出㗎啦。咁佢喺2015年嘅時候呢， Acronym 已經同 Nike 係合作推出咗呢款鞋，就有3隻色嘅。但係嗰時嘅銷量其實就好一般啦。點解我會記得好一般呢？因為我好記得嗰時係佢係做節，跟住我係諗咗好耐要唔要買，但係就最尾係冇買到嘅。咁今次呢個全白嘅配色呢，就係17年嘅呢個 AF18 呢個系列推出翻嘅。咁佢出嘅時候就好快就賣晒啦，就唔似之前嗰3隻色咁冇人問津啦。咁點解今次會咁快賣晒，而之前3隻色都好似冇人買咁樣呢？主要嘅原因應該就係17年嘅時候 Acronym 同埋 Nike 推出嘅呢個 Presto Mid 係非常之 hype 啦，好有話題性，跟住係好多人搶，而且炒價亦都係好高啦。咁就連帶係令到呢一款嘅 Acronym 嘅合作款，即係之後推出都會多人關注咗啦。同埋就係呢幾年嚟 Nike ACG 一路喺度推出啦，推動呢個即係機能性呢個咁樣嘅 look 啦，就令到係 Acronym 呢款鞋又係以機能性作為呢一個主題去出嘅 Lunar Force One 就更加之受歡迎咯，我諗。咁但係就係呢款鞋其實都唔係好炒得起嘅，直到依家都係。雖然即係佢賣晒啦，但係炒價都唔係幾高，即係純粹係比原價係多咗可能20幾30美金咁樣。咁頭先有講到呢款鞋係 AF18 呢個系列入面嘅。咁 AF18 係咩呢？咁因為上一年2017年呢，就係 Air Force One 呢個鞋款嘅35週年啦，即係佢係1982年推出咯。咁35週年呢個比較值得紀念嘅年份呢， Nike 就揾咗5個好有影響力嘅人物同埋佢哋嘅品牌去做呢個合作啦，就以全白嘅 Air Force One 嚟做主題去推出合作嘅鞋款嘅。呢5個人或者佢哋嘅品牌呢，就係 Virgil 以及佢嘅 Off-White 啦，同埋 Travis Scott 啦、Don C 啦、Rockefeller 同埋我手上嘅呢個 Acronym 嘅。咁其實呢款同之前推出嗰款有3隻色嗰款係完全一樣，咁純粹係變咗全白嘅，即係個顏色上。至於點解呢個系列叫做 AF18 而唔係 AF35 呢？咁我哋就講翻對鞋本身啦。咁呢對鞋同普通嘅 Lunar Force One 比較呢，咁首先佢嘅鞋面呢，就唔係採用 Hyperfuse 啦，而係一個全皮嘅鞋面。最直觀嘅不同之處當然就係呢條拉鏈啦。咁佢哋喺設計嘅時候就喺度諗有咩係呢對 Lunar Force One 佢本身好，而我哋可以更加去改進佢，令佢變得更好呢？
佢哋就諗到穿着同埋剝呢個問題啦。咁有呢條拉鏈喺度嘅時候呢，條鞋帶直頭可以打個死結啦，即係調整好個鬆緊之後，然後呢就直接每次都係拉鏈咁樣就着同埋剝啦。呢個拉鏈嘅兩邊呢，就各自會有一個 tab 俾你捉住，咁喺拉嘅時候就可以借力，就會易啲拉咯。另外一樣呢，喺鞋嘅旁邊呢個 Nike 嘅 swoosh 呢，佢亦都係採用咗少少解扣咁樣嘅元素啦，就唔係成個車死喺上面嘅，咁上面呢 part 呢就會係鬆出嚟，咁無聊嘅時候都可以。咁鞋底呢，就同普通嘅 Lunarforce One 一樣，係採用呢個 Lunarlon 嘅 cushioning 啦。咁有一樣嘢到依家都冇變，而我依家都唔明白嘅呢，就係佢喺鞋嘅旁邊呢度就同 Air Force One 一樣係會有 air 喺度，但係佢明明就唔係用 air 做 cushioning。而鞋嘅後面呢，就有呢嚿咁樣嘅膠包住咗嘅，咁我都唔明白係有咩用途啦。至於鞋嘅入面呢，佢一樣係全皮嘅內籠啦，然後個鞋舌就比普通嘅 Lunarforce One 係長啲嘅。另外有一樣就咁睇係睇唔到嘅呢，就係佢喺鞋舌嘅兩邊呢，鞋嘅入面呢，係會有兩條橡筋連住，咁穿着嘅時候個鞋舌就唔會話喐嚟喐去嘅。咁基本上對鞋就係咁啦。咁至於點解我會買呢對鞋呢？一來係覺得對鞋嘅設計靚啦，咁嗰時嘅三隻色就唔係好對我嘅胃口，咁所以就冇買到啦。咁依家係全白嘅配色，咁佢推出嘅時候我係有嘗試去抽嘅，咁但係抽唔中我啦，咁所以就喺 StockX 上面揾啦。咁因為佢嘅炒價唔高啦，加上 StockX 佢係有呢個新用戶註冊嘅優惠啦，就會平你10幾20蚊美金咁樣。咁最尾出到嚟嘅價錢呢，就同原價係好接近嘅，咁我就博咗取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就結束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呢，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多謝大家。